出太陽，好容易感冒㗎。呢幾日都感冒啦，全姐。係啊，過節啊，食雞髀都冇力氣啊，係嘛？真係過節食雞髀都冇力氣個，你哋覺得係咪啊？我有分紅，你分俾我啊？係咪你分俾我啊？係咪啊？在鄉下，你以為增城度度都有分紅啊？有分紅我仲使鬼出去擺攤啊？我都冇使出去做咯。你話係咪先？人山人海，我哋喺屋企食㗎咋？你俾我，我梗係有㗎啦。你又唔捨得俾我，你捨得俾我，我就有，係咪？咁你捨唔捨得俾先？你幾時捨得俾就幾時有。你哋係咪個個都返咗鄉下啊？端午節捨得，你快啲幫我着個燈牌做下數據，捨得啊！阿紅蝴蝶，係啊，捨得咧，你就要幫我着燈牌做數據噶嘛。而家係直播間搶流量嘅時候啊，4點鐘咯，幫我做數據先得㗎。你話係咪先？得個講有咩用咧？係嘛？啊，等我嗰啲鴨仔養大咗啊，咪過嚟食飯咯，係咪啊？啊，成你貴言啦，努力爭取早日發達。係啊，努力爭取啊！我要努力爭取執我呢度啊，執我屋企啊！你以為啊？咁容易俾你發達㗎嚇？你以為唔使做喎？睇咩荔枝啊？睇咩荔枝長出來啊？我呢啲咪荔枝樹咯，老細。我呢啲就係荔枝樹啊，知冇知啊？多謝晒，多謝晒。掟埋個燈牌出嚟先得㗎，知唔知？瞓覺冇前途啊！瞓覺而家乜點數啊？瞓覺就冇前途喎。而家4點鐘，幫我點讚好冇？直播間個靚仔靚女搶流量嘅時候啊嘛，每個直播間啊吹水就還吹水，記得顧住點讚㗎嘛，係咪？嗱，紅蝴蝶睇得嘛？呢度咧就係我第二個家鄉咯，知道嘛？係你姐姐我第二個家鄉喎，吉祥叔睇得嘛？屋企嚟喎，吉祥叔在屋企入低喎，呢啲都係老荔枝樹嚟㗎。係啊，我當年就係俾嗰隻增城佬氹咗返嚟佢呢條村㗎咯，啊！好耐㗎啦，俾佢氹咗我返嚟呢條村㗎，同佢一齊捱世界，一齊種荔枝樹，養雞養鴨，係嘛？吉祥叔，多謝晒點讚，多謝晒。呢啲就係你哋四川有冇荔枝啊？係咯，你哋四川嗰邊啊有冇啊？落雨嗰陣時啊，你知道嗎？呢啲全部都有一笪笪嗰啲水個。哇！你冇知阿吉祥叔，你睇睇嗱，係咪我屋企？你話我冇啊？你話我唔會啊？嗱，睇到嘛？嗱，享福啊！做到阿媽都唔認得啊！全姐你就話享福啊！嗱，睇到嘛？落到增城都好過羅定啊！你以為羅定好差㗎？羅定都冇差過。你以為啊？羅定好多都在廣州撈到風生水起，冇差過。樹上嗰啲荔枝仲未熟啊，未熟啊！你知道嘛？我嗰陣時同佢啱啱返來增城嗰陣時，我自己嗰啲同學啊，我同學啊，嗰啲親戚朋友個個都講我。佢話增城山卡卡嚟嘅喎，你諗清楚喎，因為我嗰陣時喺羅定過嚟增城係10幾個鐘㗎嘛，嗰陣時係冇高速㗎，冇高速過到嚟呢度10幾個鐘，佢就叫我諗清楚先。佢話你嫁得咁遠，第日冇人來探你嘅喎，佢咁講喎。
啊，好啦，到而家呢10年8年啦，增城發展得稍微好少少。啊，佢屬於廣州㗎啦嘛，遲早承你貴言嚇，95後啊，等我撈得風生水起嗰陣時啊，唔會忘記你哋嚇，承你哋貴言嚇。你知唔知我嗰陣時，我屋企嗰隻